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星期日保健日，保健日，保健日，保健日。新城資訊台。開始呢個星期我哋伴你出發呢個節目，咁我係鄭啟泰，每個星期日呢都喺呢度咧同大家關心大家頭髮嘅。咁除咗我之外呢，我每一集呢，其實今集呢就去到旺角呢一度，咁我哋就會去咗銅鑼灣啦，有時嚟旺角呢一度。呢一度咩地方呢？就係發再生嘅負責人Lily 呢，黃生我哋工作嘅地點啦。咁喺我旁邊呢，就係又有一位呢，啱啱呢，我嚟到之後呢，見到準備做療程嘅朋友捉咗入嚟，邀請入嚟呢間房呢度咧，同我哋傾偈。其實個頭都仲濕濕地，不過未同佢傾偈之前呢，我先想同大家講一個電話號碼，希望大家而家立即打嚟3188908931889089咁啊！今日呢，我哋呢一位嘅朋友呢，將會同我哋分享佢頭髮嘅問題。如果大家聽完之後都有感而發，或者真係正正式式去面對頭髮嘅問題呢，請你唔好猶豫，立即打呢個電話，將你嘅問題講俾我哋知，我哋希望都能夠幫到你。咁啊，另外今日打嚟所有嘅朋友呢，只要你講低你嘅聯絡方法的話呢，都會參加一個抽獎㗎。咁我哋今日呢，有10個非常之珍貴嘅名額會送俾你㗎。咁啊，呢個名額呢，你就可以得到免費嘅詳盡頭皮檢測，以及呢一次免費嘅健康頭髮療程，就送俾你試做㗎。好嘛，31889089。咁咧，頭先我就即係入嚟阿黃生同埋阿 Lily 佢哋呢度啦，咁啊見到一位男士咁好斯文咧，喺度即係睇緊雜誌，好輕鬆好享受咁樣咧，就精緊個頭，應該就做緊整個療程嘅第一個部分。咁啊，頭先我同佢話，我真係好想同你傾偈咧咁。咁呢一位 young man 啊，亦都 nice 應承咗我啦。咁所以而家啱啱蒸完頭之後咧，個頭仲濕濕地咧，坐我旁邊呢一位咧就係劉先生。劉生你好，你好，係。咁啊，多謝你同我傾偈先啦。其實你啊好後生啫，咁啊，但係我之前咧你未入嚟嗰陣咧，阿 Lily 又俾咗你個 file 我睇，咁我同啲聽眾解釋下先啦。咁啊，約莫做咗一段時間啦。咁開頭咧，其實頭頂就真係頗稀疏啊，因為每一次其實佢哋咧都會同啲唔同嘅佢哋嘅朋友咧就影一啲所謂叫進展嘅相片，都唔同角度啦咁。因為每一次角度都一樣，咁所以咧能夠作出一個非常之正確嘅比較。啱啱嚟嗰陣呢，個頭頂咧就都見到，點講呢？見到7成係肉，3成頭髮。咁但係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呢，即係我哋而家做證人呢，就7成頭髮就3成就肉啦，就見到就非常之大嘅改變同埋進展。你係幾耐之前開始咁嚴重嘅呢？應該10幾年前開始，係應該有問題。咁即係好細個嗰陣。20幾歲。係啊，咁嗰陣係點樣情況之下發覺或者發現啲頭髮甩得咁快嘅？嗰陣時未話甩得咁快，應該係覺得好痕，成日覺得好痕，成日拗，咁拗嘅次數好密，咁越拗越多，咁變咗。我聽你痕，我好自然會拗個頭，係咁應該係嗰陣時啲皮膚係有問題，個頭嗰啲皮膚，咁變咗咧，可能有啲空氣污染啦嚇。咁其他可能有壓力啊咁樣，咁導致咧個頭好痕，成日去用手去拗，咁變咗可能即係拗傷咗啊咁樣。嗱，拗頭髮就其實拗都問阿 Lily 嘅，拗頭髮我成日覺得有陣時你知嚟啲街啊真係好邋遢，咁啲手指甲亦都會藏啲邋遢。拗個頭其實會唔會個拗頭髮其實個正確方法咧？一啱代大家問 Lily， 咁但係拗頭髮啫，幾時先至開始覺得？哇！好似越嚟越淨係拗到肉，拗唔到頭髮咧。應該去到幾年前啦。咁最嚴重嘅，舊年開始咧，我太太同我講話，哇！發覺我啲頭髮真係好少。咁我已經覺得真係唔掂，真係好嚴重。咁有冇尋求協助啊？揾辦法啊？用唔同嘅產品啊？咁啊？因為唔識啊，自己唔知道去揾邊度幫手咯，即係揾唔到個解決方法。咁你咪有咗個起度慢慢甩咯喎。咁直到即係聽到電台有講呢個發再生啦咁試過係半年前咯，咁去會展咯，咁有一個
即係見到有呢度有一個展銷咁就嘗試咯，唯有的起心肝嘗試。所以嗱，我每一集做節目咧，即係我只係一個主持嘅，但係聽啲聽眾咧話，我喺呢度咧能夠揾到一個好嘅方法咧，係透過聽個電台咧，其實我有少少安慰。希望真係透過我嘅電台嘅魅力，透過 Lily 嘅專業能夠幫助到你。咁但係我想問下啦，講真，呢個世界上唔係淨得黃生同埋 Lily 噶嘛？我哋打開報紙雜誌啊，行街都好多係提供呢一種服務。咁咧你唔選擇佢哋係要咁啱，係信心交俾佢哋啦。因為其他啲唔識啦、唔熟咁樣、唔清楚。咁但係我覺得經過即係呢度啲職員，即係都第一次同我講話個問題啊，即係唔處理就唔得噶啦，咁樣好嚴重。咁我唯有放膽去嘗試咯。咁啊，你今次連埋今日啦，你大概本日幫忙咗幾耐啊？做咗10次，10次即係10個星期到啦，係嘛？當你一個禮拜嚟一次，咁好短時間啫。由呢一個3成皮膚，因為呢個7成嘅皮膚、3成頭髮調翻轉變咗呢一個3成嘅皮膚、7成嘅頭髮，你自己都好滿意，微笑啦，見到你自己都有。咁問下 Lily 先啦。咁即係講真，我好多同學其實都同阿劉先生差唔多，20零歲嗰陣咧頭髮開始稀薄，咁啊到10零年之後咧30零歲咧真係甩得好嚴重。呢啲係好典型男士嘅問題。咁啊劉生嘅問題出咗喺邊呢？佢第一上嚟咧，吹佢頭皮咧，個頭皮就即係有次係過分嘅多嘅，同埋咧就即係毛囊口都發晒炎，同埋每個髮根咧都囊腫嘅。咁當時我都話你個頭都好大鑊因為佢自己其實當時睇佢頭都拗到就即係烏里擔當咁樣嘅。咁亦都同佢講翻，就我哋發咗身就唔係話淨係同人生髮咁簡單嘅。即係頭皮問題咧，同佢處理埋，因為佢咧就多數咧係屬於即係頭皮嘅問題，咁而你未得到適當嘅處理咧，令到咧即係皮質層咧即係老化發炎，同埋大量嘅真菌咧係擴散，連到髮根重度咁樣脫落。佢亦都唔屬於話遺傳啦，亦都唔屬於咩嘅，可能咧就佢以前唔知即係長期積聚以嚟嘅，令到咧就即係表皮層咧越嚟越薄弱。即係公然俾毛囊嘅營養咧越嚟越少啦，變到頭頂咧佢唔係話光到冇晒嘅，頭頂嘅頭髮咧係好似即係啲絨毛咁樣嘅，好薄好弱冇力咁樣咯。因為我成日去剪頭髮咧、洗頭嗰哥哥仔或者姐姐咧都因為無端問你個頭痕唔痕啊咁我成日覺得即係痕我自己要拗噶啦，但係其實痕原來係真菌感染，就好似劉先生呢個 case 係嘛？呢個係其一啦，其二就係皮膚敏感啦，其三就係出現咗我哋個生理上邊嘅變化咯。譬如呢個人即係大病之後啊，氣虛啊，咁人呢就即係精神緊張啊。因為頭痕唔係話一個原因嘅，但係如果你係咁枕住頭痕嘅話呢，咁真係好頭痕要解決噶啦，就唔係話你可以拗兩下就冇即係佢會唔見嘅。問題係要處理先至會唔見嘅，你唔處理嘅話佢咪喺度咯。你而家街嗰度咧，其實都邋遢啦。其實劉生，你會唔會因為成日拗頭咧，你都覺得係因為個手有陣時唔係話要洗下洗噶嘛？係越拗就越邋遢，越拗就越容易啲細菌擺咗落去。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或者你太太有冇幫你諗過？我都有考慮，會諗到嘅係。咁應該有冇啲正確拗頭嘅手勢，定係啲盡量避免用個手去拗喺街嗰度？有冇咁樣嘅知識可以教到我哋？正確嘅方法咧就係個頭咧從嚟唔行過嘅。從來咩啊？從嚟唔會拗頭。因為從來唔痕，呢個正常嘅頭應該係。係啦。咁如果係你真係頭痕嘅話咧，咁即係人咧就好難控制我哋四肢嘅，咁拗下。但係即係我都同你講翻呢個問題就係，如果你係一路咁樣咧，就係好唔對路噶啦。譬如話有啲即係譬如我有個客咧，佢亦都同我講過呢個問題。佢話佢頭痕嗰陣時，佢做緊嘢，佢攞支筆咧，嗰個筆嗰個柄係喺頭皮度刮兩下。佢話好唔好咧？咁樣問我話好唔好咧？點講咧？因為就呢樣嘢就未話係經過話即係顯微鏡係發現嘅，但係我相信會好過手指嘅。嗱，劉生，我成個節目咧都好想問啲聽眾或者問啲嘉賓咧，即係有啲真係等10幾年先至行出自己嘅第一步，
有啲呢一早行出去第一步啦，不過呢兜暈晒行錯晒路呢，到而家先能夠坐喺我前面。你嘅甩頭髮嘅問題其實困擾咗你10幾年啦。點解去到嗰次嗰個展覽會，你先至將自己嘅頭髮交俾 Lily？ 嗰下個心理障礙點樣衝破嘅咧？係即係始終就係話以前即係未正式接觸到呢啲個地方啊，啲有咩解決方法咯？咁變咗嗰次咧，就係話因為了解到個嚴重性係好係好有問題，我一定要去解決咯。所以就真係即係唔等得切啦。係，我一定要去解決。啱嗱，我知道好多朋友咧，其實你自己真係呃自己啦，即係自己隱瞞自己個頭髮嘅問題。請你及早去面對，亦都難得今日機會咧，聽到呢個節目，聽到劉生同大家分享緊佢嘅心聲，係咪或多或少都反映你心入邊諗嘅情況呢？咁可以而家打呢個電話號碼，抄低佢咯噃，3188908931889089，希望呢，我哋能夠俾翻一個好嘅建議大家。咁打嚟嘅朋友呢，我哋節目嘅尾段會抽出10位，你哋將會得到呢，就係 Lily 嗰度送出嚟嘅免費詳盡頭皮檢測，check 下咩事都好啦。另外都會送翻一次啲免費嘅健康頭髮療程送俾你試咗㗎。轉頭翻嚟再繼續，我哋陪你出發，啱再見。